OK，多謝啊，唔該。呢個時間咧，哇，最緊張嘅時間啦，就係幸運大抽獎啊！我哋有請啊主席何偉勤女士陪同我哋嘅秘書啊，阿劉振邦上台咧進行呢個抽獎嘅環節啦。啊，請兩位。我唔特別出你傻咗啊！係啊，呢個都有嘅。我哋嚟嘅時候，啱做唔靚㗎啦，唔好喊啊！唔好喊啊！咁大事啊！食我食啦！入咗啦，而家開始抽啦，我翻上去啦，拜拜，唔得，我哋喺度啊，幾個唔得。